小魔啊！咁我哋行翻上嚟，坐喺呢度。咁我哋坐翻上嚟，仲有兩個。俾翻個位。好快咯！坐翻後邊啦，坐後邊啦，佢都係坐。仲有兩個。啊，但係佢哋兩個人嚟㗎嘛。你兩個人嚟嘅，冇錯冇錯。係咪會？你兩個坐喺度，兩位。坐後邊啊，坐後邊。啱啊啱啊。哇！我哋坐呢度好特別嘅。驚啊！一個人坐。我哋望住慢慢影一相。我哋睇下呢個大澳嘅水，我哋未見過。係首先我哋見咗頭先去嘅蝦醬，講下呢個油脂呢個位係啦。呢頭先我哋去蝦醬講睇蝦醬呢個位，咁啊起咗個新嘅題位嘅，係啊，好多水谷仔。冇咁容易水浸到咯。右手邊又有個好古雅嘅茶煲，咁啊有啲係圓形嘅，呢啲係第一代茶煲啊。呢啲最古老啦，應該冇人住啦。呢啲如果係屋頂咁啊，第二代啦。呢啲係新型嘅行我都係有啲木上嘅石屎設計㗎，但係下邊就係石屎。I think so. I think so. I 都 agree. 有部分係我哋叫下邊呢啲叫即係一啲叫溫邊木做嘅，係一啲木樹嘅都係嘅，可以喺水度浸成100年。我仲有一條橋喎，原來。左手邊有一隻條紅色嘅紅橋啊，嘅新基大橋一齊。係啊，今晚頭先嗰個位度揾翻媽媽。因為以前嘅木屋橋嘅一定要靠喺環境度啦，咁啊比較即係可以風啊船可以呢度有兩邊。On the boat, on the ground, in the sea。因為起緊一條新嘅橋啊，前邊啊。嗰邊上邊嗰個山咧就係大澳人嘅墳場啊，見到冇乜樹嘅呢個墳場啊，隔離有樹嘅。哇！你就望嗰個山咧，同隔離嗰山冇乜唔同嘅，好多山同隔離嗰邊都唔同，左邊同右邊嘅山有冇咩分別啊？啊？深色啲定淺色啲啊？如果深色啲有咩特別？嗰啲樹係嗰啲多啲樹嗰度咁樣啱嘅呢個啫。大概大漲啊，因為而家接近年尾咧，通常都跟住行另外一邊。水如果漲嘅時候好漲嘅。